要移居去一個新地方，相信最難掌握嘅就係喺一個地方居住，究竟用幾多錢呢？英國有咁多個地方，除咗倫敦、曼城呢啲熱門地點之外，其他嘅城市嘅生活成本又係點嘅呢？而有啲又會唔會啱你嘅預算多啲呢？作為喺 Cardiff 生活咗一段時間嘅我，每個月條數都開始穩定啦。咁我就決定今日嚟公開一下我每個月嘅使費，等想移居英國嘅你睇下，除咗倫敦之外，威爾斯嘅首都 Cardiff 會唔會係你定居嘅選擇呢？已經喺英國生活緊嘅你，唔好咁快走住，歡迎留低睇下 Cardiff 嘅生活成本會唔會令你有衝動想搬過嚟呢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atthew。最近發現原來我搬咗嚟 Cardiff 都已經1年有多啦，但係好似都冇講過喺呢度生活要用幾多錢。我相信好多人都好想知㗎啦，而我自己又覺得唔係啲咩秘密。同埋呢1-2年英國嘅通脹都嚴重咗好多，咁我自己都想記錄一下我每個月究竟用幾多錢。咁所以今日我就嚟公開一下我每個月喺 Cardiff 生活嘅固定開支、日常生活開支係幾多啦。戴翻個頭盔先，呢一個係2個有工作嘅成年人嘅日常開支，同埋每個人嘅開支都可以好唔同。自問自己都叫做正正常常，應使則使，目的只係俾大家一個參考啫。好，事不宜遲 ，Let's go。固定開支就即係每個月都一定要俾嘅錢啦，而且個金額係唔會點樣浮動，每個月係咁多就係咁多噶啦。首先係屋租啦，我就住喺啱啱好出咗 Cardiff 少少嘅鄉村小鎮，住喺一個2房2廁嘅 flat， 揸車入翻去 Cardiff 市中心翻工大概要25分鐘嘅車程。咁呢度每個月嘅月租就係900磅。之後就係 Council Tax 就係住喺英國每個月都要俾嘅稅。你屋企附近 Council 就會用呢啲錢嚟幫你收垃圾啊，或者等你可以用到附近嘅圖書館。咁我住喺呢度嘅 Council Tax 每年就要俾1614磅，除翻開每個月即係134磅。水費，因為我住緊 flat， 咁所以每個月嘅水費咧暫時都係呢一個數，咁就係俾緊21磅嘅。相信如果遲啲用少啲水，應該都會平啲咯。之後就係電費同埋煤氣費。先講煤氣費啦。平時我哋都好少開暖氣，除非係去到冬天凍到1-2度，我哋先會開嘅啫。而電費咧，我自己就1個禮拜會 work from home 2-3日啦，咁所以可能電費就會高少少啦。唔好意思，頭先講得太興奮，講漏咗。電費同煤氣費每個月係要俾50至到80磅。寬頻上網，我係用緊 Virgin Media， 咁每個月就係要俾36磅。電話費，我哋2個都係用緊唔使上台嘅供應商，叫做 Voxy， 咁每個月就係要俾10磅，2個人咁就20磅啦。之後就係 gym 啦，咁淨係得我做嘅啫。咁我自己就用緊英國嘅連鎖24/7 gym， 叫做 Pure Gym， 咁每個月咧就要俾30磅嘅。咁 TV license 咧，我哋係冇俾到嘅，因為我哋通常都係睇 YouTube 啦，咁所以我發現其實我哋都冇買 TV license 嘅需要。咁計晒呢啲所有嘅固定開支之後咧，咁每個月我哋係要俾1221磅嘅固定開支嘅。咁呢個開支已經係冇得再減噶啦，每個月都要俾咁多，就係咁多噶啦。日常生活開支。咁日常生活離唔開衣食住行，頭先講嘅固定開支主要都係住屋，咁衣食同埋行咧，我就會放入去日常生活開支入面。先講食，因為英國出街食咧就比較貴嘅，同埋出街食都唔一定好食，咁所以通常我哋都會留翻喺屋企自己煮嘅。咁先講食材先。咁我哋每個月咧大概會用250磅至到300磅去買食材啦。我哋主要都係買雞肉啦、三文魚、菠菜、西蘭花、三色椒、番茄、蛋。但係當然我哋都有出街食飯啦。我自己有時就會同同事出去飲嘢，同鄰居飲咖啡，或者有時會去朋友屋企食飯。咁每個月我哋2個大概會用100至到150磅出街食飯嘅。咁食方面嘅總數就係450磅啦。
之後就係衣、衫褲鞋襪。咁因為我哋嘅工作咧都唔需要着靚衫去見人咁樣嘅，我自己就做 IT 啦，咁返工都係好 casual 嘅啫，甚至可以唔需要使錢去買衫添。我當每個月都會用20至50磅去買衫咁啦，已經好多㗎啦，我覺得。衣方面就係50磅啦，之後就係行，即係交通。除非係英國住喺市中心，如果唔係咧，你都好需要買一架車嘅。咁所以我哋好快就買咗一架混能車，咁就係買咗16000磅。咁買車嘅呢個數咧，都只係俾大家一個參考嘅啫，因為始終買車都係按翻自己嘅個人需要啦。咁買咗車嘅日常開支咧，咁就係有入油啦，每個月入油就大概會用50磅至75磅，視乎翻嗰個月嘅油價係幾多啦。咁車保咧，我哋一年係要俾1400磅嘅。咁除翻開咧就係116磅，因為我哋兩個嘅牌齡都唔係好高啦，所以第一年喺英國揸車個保費會比較貴。咁我相信嚟緊喺第2年個保費就唔會咁貴噶啦。之後就係路費 road tax， 喺英國揸車個個都要俾 road tax 嘅。咁公平起見，我都計埋落去交通費入面啦。咁 road tax 一年係要俾180磅嘅，除翻開就係每個月15磅。咁所以交通方面咧，每個月係要俾206磅嘅。之後娛樂消遣，咁我哋都唔算係一啲會周圍去嘅人啦。我哋通常都係睇戲啦、打波啦，或者去博物館啦。咁所以通常我哋每個月去玩嘅錢咧，都只係20至40磅嘅啫。咁日常開支嘅總數咧就係746磅啦。咁頭先講嘅固定開支，再加埋日常生活開支咧，1221磅，再加746磅，咁總數每個月嘅使費咧就係1967磅啦。平均每個人都只係983.5磅，即係1000磅都唔使。因為呢一個係最奢侈嘅情況，即係每一項嘅浮動支出咧，我都係攞最貴嗰個數嚟計咧，先係呢個數嘅啫。所以正常每個月我哋每個人平均都只係900磅嘅啫。好，咁以上就係我喺 Cardiff 生活嘅開支啦。呢個開支就係我本住應使則使嘅原則，冇專登降低生活品質，所以我諗都應該唔算係特別大嘅支出嚟嘅。唔知大家覺得 Cardiff 嘅生活成本貴唔貴呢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分享下你喺唔同地方嘅生活使費係幾多啊！走之前記住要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鈴鈴，咁我每一次出新片嘅時候，你就會成為第一批觀眾㗎啦。我係 Matthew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